全5萬起雙飛陪客 AD2 話做咗爆波。各路英雄女俠，根據可靠情報，一股叫做 AD2 嘅邪惡力量，經已喬裝混入咗你哋之中。你哋尋日嘅任務就係將佢哋抽出嚟啦。唔通係呢個露劇女？咁小兒科，唔似佢哋作風吧？咁實係呢個露雲女啦。嘿，你估得佢哋識露雲咩？我知啦，呢兩個反常咁密實嘅，一定係啦。等我出聖女 Vienna 同佢決一死戰先。仲水 O 唔 OK？仲正。我建議佢哋增高下先。我睇電視就喐有得整增高嘅，咁就即係企埋嚟喺呢個位咯，呢個位咯。太高力啦！我其實你會唔會增高啊？真係有啲人，我其實3條都可以增高嘅，你知唔知道？3條都可以增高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好快睇得出㗎啦。3條人咧唔知行幾多年啊！雖然睇落 AD2 佔盡上風，不過最後都係要死。秘密武器就係佢哋被傳收5萬起雙飛陪客啦。我發毒誓啊！我係冇做過，做咗真係點啊？做咗我矮3寸，做咗爆波，爆波。乜唔係假嘅先會爆嘅咩？唔通？